我哋而家做呢個動作咧，就椎屈伸。咁呢個動作咧就可以幫你咧增加呢個脊椎嘅動力啦，係啦。咁我哋有一隻腳就係要做翻呢個腰闊啦，我哋喺度嘅。咁然之後我哋咧兩隻手咧就會擺喺前邊，係啦，係啦。隻腳咧就會喺個臀部嘅下邊啦，係垂直嘅。咁咧膊頭咧同埋手咧都成一個垂直線嘅。咁記住啦，呢個動作咧個手踭係啦，就要少少曲嚟曲，如果咪就會傷到手嘅。好，眼就望呢度開始。係向外曲一定咁樣曲啊？少少微微向外曲就 O K 嘅，係啦，做得好好啊！咁呢個咧我哋咧就係開始動作，咁我哋就做翻平少少啦。係啦，呢個開始動作，咁啊抬頭雙少少先，呢個位置，低，係啦，再低啲，係啦，我哋做翻平，係啦，我哋成個人做翻呢個水平線嘅呢個位置，咁我哋可以開始，我哋吸氣咧，就脊椎咧就向上啦，咁個肚咧會感覺到凹。哦，係啦，咁啊啱啦。咁我嗰隻眼睛咧，就係可以望大佢啦。佢做得好好。我哋呼氣再落去，呼。我哋緊記啦。咁你如果咧吸氣同埋呼氣嘅時候咧，腳同埋手就唔會移動嘅。我哋淨係條腰嘅啫。OK 嗬，我哋集中啦，喺條腰度。好，我哋就吸氣上。咁我哋咧呢個呼吸嘅循環咧，就大約係10秒到啦。好，我哋就慢慢再呼。係啦，手踭好好。我哋咧就會做10到15個循環。如果有膝痛嘅朋友咧，我哋咧就唔好做呢個動作㗎啦。